呢度後邊呢，就係呢個首爾嘅機場嘅對面嗰隻搭地鐵嘅地方啦，入邊好大好靚啊！所以而家就係買開個車票，就係去釜山嗰度，即係 Train to Busan 啊！即是 Train to Busan，唔知有唔有喪屍嘅，等陣再追蹤下睇下。就係呢趟啊！嗱，呢趟就係 Train to Busan啦，唔知有唔有喪屍啊？你係人呃人嘅，係冇喪屍嘅，好快喎呢輛火車嗱。好快喎！時速幾多啊？時速300幾啊，應該有。等陣試下睇下嚇。兩粒幾鐘會到釜山喎。出車啊？真到釜山啊？上車啊！半山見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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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，好靚哦，好靚哦，一模一樣電影入邊嗰趟火車喎。喂喂，呢度冇喪屍㗎，呢度冇喪屍㗎。咦，咁啱嘅，仲可以喪屍毒㗎，你唔好嚟啊！我哋喪屍。專做釜山嘅火車一模一樣嘅片嘅。嗱，而家我哋坐最尾一堂，我哋最尾嗰個箱，最尾個箱啊！睇下先啊，點樣撳嘅？嗱，電影就係喪屍唔識撳呢隻嘢咯，佢過唔到嚟咯。佢識撳呢隻嘢，我話大劑啊，係咪？嗱，你睇下，一模一樣啊！嗱。入邊嗰支咧就係嗰個棒球隊嘅，棒球隊喺嗰度啊！我電影嘅情節都係咁上下嘅。哇，大佬，呢仲舒服啊！呢個。哇！呢度有得俾你坐低喺度食嘢，坐低喺度食嘢。但係電影入邊冇呢個位啊！冇咯冇咯。嗱，電影係爬呢度上高㗎。爬呢度上高有咩喪屍嘅時候，爬呢度上高穩陣好多啊！唔係你過唔到去嘅啫喎，你爬呢度上高。12點7分就開放，就嚟開㗎啦，嚟車 ，OK。電影嘅情節嘅廁所就係個喪屍就係呢度飆出嚟嘅個大叔啊，同佢老婆啊，誒有呢樣嘢喎，冇介紹到喎，呢樣嘢電影入邊有冇介紹到啊？呢係首爾嘅火車站啦，而家我哋搭呢個子彈火車去呢個釜山嗰度。好長哦，行唔晒啊！成條火車行唔晒啦。
佢就離開噶啦，我要上車，我要上車就離開噶啦，好長啊！我哋翻我哋嘅位啊，所謂了解開成個火車會係點樣樣咧。嗱，呢個有冇介紹到啦？城市嘅地方有東亞日報，呢個唔知咩報紙。哇！今日咩大事件啊？反船喎，嚇！有報紙俾你睇啦，啊！朝鮮日報 ，OK。贵10块。要撳嗰度㗎。幾大間啊！嚟啊 ！OK， 哇，熱箱嚟㗎佢嘅。First, 它number 1 is it? It's like, yeah. 這個是美國人。哦，沙瓦迪卡。啊，沙瓦迪卡。哦，擺嚟。嚇？嗱，即係我幫佢攞 back 嗰隻啦，佢就泰國人嚟嘅。佢行路浮下浮下，但係唔知會放開一個喪屍落嚟冇啦。可能係嗰俾咬嘅時候咧，呢個片大家執到嘅咧，我應該係變開㗎啦，冇得好變㗎啦，嚇！所以話嗱，點冇應該放人落嚟啊？喂，有冇去錯地方啊？我哋都去到開半山啦。而家就到開半山啦，跟住就好鬼凍啊！出到嚟應該都要出翻件大件嘅，因為呢幾日呢度都會落水，所以天氣幾凍嘅。